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新啲啊！咁今期節目咧就會大家過嚟江門嘅市區睇個江景大平層樓盤啦。咁呢個樓盤咧就叫做綠城朝文東方，就屬於我哋一個市區嘅江景豪宅樓盤嚟嘅。咁開發商咧而家就要清佢一期嘅貨，準備就要開售二期啦。咁一期嘅貨咧就剩翻大概5到8間係大裝修嘅貨啫，而且咧價錢都非常之吸引，1000蚊一尺就帶晒全屋嘅裝修噶啦。而且可以揀嘅單位全部都係20零樓一啲中高層單位，全部都係可以望到我哋呢個咁靚嘅西江邊嘅。係啦，咁事不宜遲啦，即刻帶大家上去感受一下。咁而家咧就直接帶大家上嚟現樓去睇一個裝修標準交樓標準噶啦。咁呢個143平方咧，佢電梯一出到嚟咧就係你一個私家入戶花園嚟嘅。咁呢個位置咧就唔計入去你嘅面積啦，但係咧都係屬於你自己一個人去使用翻嘅啫。係啦，咁因為交樓標準啦，所以呢個咁厚重嘅呢個門咧都係屬於一個交樓標準啦。同埋咧佢呢度咧到時交俾你咧都會有一個4合1嘅指紋密碼鎖嘅。咁佢而家就未裝上去嘅啫。係啦，咁入到嚟呢個門口咧先至係你一個入證嘅一個地方嚟噶啦。咁呢邊咧就會有一個比較細嘅一個空間仔啊。咁呢個空間仔咧就適合俾你放下雜物啊、單車啊，或者喺度做一個非常之大嘅一個鞋櫃形式嘅。係啦，咁再過到嚟咧就已經係我哋一個 U 型嘅廚房啦。呢個廚房咧其實都係比較實用啦，方方正正啦。咁你見到嘅呢度所有櫥櫃啦、廚房嘅3件套，包括星盤啊，包括兩邊嘅吊櫃啊，全部都係屬於一個交樓標準啦，交俾你就已經係咁嘅樣啦。同埋都有預留咗一個非常之大嘅一個雙開門冰箱俾你嘅。係啦，咁再過到嚟咧，呢邊我哋仲會有一間房嘅。咁呢一間房咧就係屬於可以做一個比較適合做一個書房嘅位置嚟嘅。咁呢邊咧就係可以坐喺度辦公啦。咁出邊咧就可以望翻我哋一個內園嘅景觀嚟㗎啦，就比較幽靜啦，做書房嘅位置。咁客廳方面咧，佢個開間咧大概係去到7米左右㗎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屬於一個橫廳嘅設計。到時你後咧呢度放翻梳化，嗰度咧放翻電視。咁呢邊咧就可以適合做翻一個餐廳嘅位置啦。咁我哋再出陽台睇睇。咁佢呢度嘅陽台咧都係屬於一個比較長嘅陽台嚟嘅。咁佢長度咧都係去到6.8米，接近7米咁長㗎啦。同埋咧，我哋呢一間賣嘅呢隻143戶型咧，都係可以望到我哋一個江景嘅。呢度咧就只不過係5樓啫，所以望到江，但係個江咧就唔係太靚嘅。如果你係買到高層單位嚟講咧，就可以望到個江都係非常之靚嘅。而且咧呢隻143而家剩翻嘅貨咧就唔多嘅，全部都係屬於一啲高層單位，去到18樓以上啊，去到20幾樓。都係望得個非常之靚嘅江㗎啦。係啦，咁再過到嚟呢邊就屬於我哋一個公共衛生間啦。咁公共衛生間咧，你見到嘅所有嘢係啦，乾濕分離啦、馬桶啦、鏡櫃、呢個面盤，包括呢啲門啊、鎖啊，全部都屬於交付標準，交俾你咧就已經係咁嘅樣㗎啦。係啦，咁再過到嚟呢邊咧，仲會有。其實呢度咧係可以做到3間房嘅，但係佢交俾你咧，呢度就係做咗2間房嘅。到時你可以呢度自己揀翻個牆啦。咁其實呢個空間咧都係屬於一間房嚟嘅，包括呢個飄窗位置咧都係屬於送俾你嘅。係啦，咁呢個空間咧其實你放翻張1.5米嘅床啦。咁呢邊咧做翻個衣櫃，因為到時交俾你呢度有牆嘅。呢邊做翻個衣櫃，咁門口咧就開喺呢邊。係啦，咁呢度咧完全係一個比較正規嘅一個客房嘅位置嚟㗎啦。係啦，咁再過嚟睇下呢邊。咁呢間房就屬於一個主人房嚟嘅，都係屬於一個大套間㗎啦。係啦，咁你見到嘅所有嘢啦，呢啲乾濕分離啦、馬桶啊、面盤鏡櫃，通通全部都交付標準啦。包括呢一個淋浴啦，都係屬於我哋嘅交付標準嚟嘅。包括飄窗位置都係屬於送俾你嘅。係啦，同埋做得比較好咧，因為呢度係主人房啦，你可以放翻張2米嘅大床，做翻3邊落床都係完全冇問題。同埋門後邊咧都仲會預留咗一個位置俾你，係可以做到一個細型啲嘅一個衣櫃啊，或者一個展示櫃都冇問題嘅。咁主人房咧，佢仲會有一個私家嘅陽台仔嘅。咁佢呢個陽台仔咧就適合翻咧，就可以望翻我哋一個內園啦。咁呢度放翻張懶佬椅啊，平時坐喺度睇下書啊、飲下咖啡咋，就非常之舒服啦。係啦，咁嗰邊仲有一間房。咁呢隻143咧，佢就係做咗雙套間嘅一個設計嚟嘅。呢邊咧都仲係一個套間啦。咁呢個套間咧就適合俾翻老人家去居住翻啦，即係夜晚去廁所就唔使擒出擒入咁麻煩啊嘛。係啦，咁同樣啦，比較方正嘅一個衞生間，你見到嘅所有嘢全部都屬於交付標準啦。同埋門後邊咧都仲會有一個空間啦，可以俾你做翻個細型啲嘅衣櫃啊，或者係晾下嘢啊都冇問題嘅。係啦，咁呢邊就放翻張2米嘅大床，放一張2米大床就完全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呢邊仲可以做翻個衣櫃啦。如果你話做唔到3邊落床會比較逼嘅情況下咧，
你就可以將張床拍過嚟呢邊，咁呢邊咧其實都仲夠位置俾你做翻個梳妝台或者書台都冇問題㗎啦，係啦，包括呢個咁大嘅飄窗咧都係屬於送俾你嘅。咁呢一間房咧都係南向，可以望翻我哋一個樂園景觀嘅，係啦。講翻，因為呢度屬於5樓，佢前邊咧就會俾我哋一個別墅群啦。佢遮住咗我哋一個景觀。如果你買得10樓以上啊，甚至去到20幾樓咧，都係望到我哋一個非常之靚嘅一個光景嘅。係啦，咁而家呢一套143平方嘅4房雙套間單位咧 ，total 總價咧大概150萬人仔左右，單價方面咧就10500蚊一口價，剩翻咧都係5、6間到嘅啫，就可以選擇嘅就唔多噶啦。但係全部都係屬於一個高層單位，港澳人士咧同樣都係可以做到呢個銀行上會嘅，首期方面大概就係22萬左右嘅啫。咁今日帶大家睇嘅呢個樓盤咧，就係江門一個濱江大道一個望到江景非常之靚嘅樓盤嚟嘅。而家咧呢個樓盤咧就剩翻最後5到6套嘅高層單位可以俾大家揀嘅啫，所以價錢咧就非常之平嘅。而且咧開發商咧屬於一個清貨階段啦，清完前邊呢個1期嘅貨咧，基本上就買後邊2期嘅4.0嘅一個產品啦。可以見到都係屬於一啲非常之大面積嘅一啲貨嚟嘅，而且係屬於一種大花園嘅4.0啦。我大概了解過咧，嗰邊嘅價錢咧係賣到15,000蚊到16,000蚊一平方嘅，而且全部都係200零方以上嘅產品。而家咧最後幾套143平方，單價1萬蚊出頭咧，就帶埋晒全屋嘅裝修噶啦。咁對比翻嚟講咧，就呢邊嘅性價比咧就會更加之高啦。如果你係唔需要住到200幾、300幾方嘅情況下啦，我會建議你優先會考慮翻呢度，而且全部都係屬於啲20幾樓嘅高層單位，望江景方面咧就一定係唔需要擔心，都係非常非常之靚噶啦。係啦，咁有興趣了解呢個樓盤牌仔咧，嗱 WhatsApp 俾我或者打電話 call 我啦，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。